呢部無人駕駛車嚟緊啦，但係佢好穩陣喎，佢寧願都唔開喎。冇辦法加塞啊嗰度。喂，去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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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嚟啊嗱，真係冇人㗎喎，高喎真係。冇人㗎。睇下啦，我哋而家係上咗一個人生新體驗啊！人生新體驗我哋叫滴滴叫咗一部無人駕駛嘅車輛啊！而家仲要係呢個落班落課嘅高峰期啊！睇下佢係咪真係咁智能先？好塞車，但係而家係冇司機嘅，司機就係人工智能。我哋將條命交咗俾佢啊！哇！你睇下，佢都有同步顯示嗰個自駕嘅狀態啊！好塞車，因為而家係落班時間，所以好塞車。我哋睇下佢幾耐可以去到啊！而家係幾點啊？而家係6:09分。6:09分，傍晚嘅6:09分。我幫你講。而家有部車喺出邊加塞，哇！佢仲識倒車添喎！哇！有一部車打橫行。可以，我哋睇睇技術，睇下佢點搞。好啦，佢成功變道啦！成功變道，殺出重圍啊！殺出重圍。哇！嗱，真係開緊啊，唔係講笑啊，冇人嘅真係嗱，前面都冇人㗎。好醒目啊！可以啊！而且佢嗰個安全距離都保持得好遠嘅，所以仲可以。有少少錯啊！睇到呢度呢，如果你中意我哋嘅影片，歡迎關注同埋點讚，因為你嘅支持呢係我哋繼續創作嘅最大動力嚟㗎。新體驗啊！呢個又係。係啊！仲要係咁平先好喎。9蚊雞。可以啊！繼續，哇！佢簡直就係一個老司機咁啊，感覺。你睇下。係啊。哇！好犀利喎！擺軚擺轉彎都係好流暢啊 ，OK 喎，你睇下點啊？呢個咁，而家暫時都仲幾舒服嘅。係咯，可唔可以嗌佢空調開大啲嘅？有少少熱係嘛？應該我覺得可以啊，呢度可以撳。佢呢度仲可以自己手動調空調啦。風速啦 ，OK， 唔知要幾耐？預計仲有7分鐘就要到啦，4.2公里7分鐘。你睇，我哋而家跟緊前面嘅車嚟嘅，非常之屈晒喎！睇嚟呢個無人駕駛技術。哇！佢要變道添喎，佢要變道咯。到今日居然會咁幸運叫到一部。係啊，因為而家上落班高峰叫車都難嘅啦，仲俾我哋叫到一部無人駕駛嘅車添。係咯，而且仲係咁平咧？點解？因為佢而家係試運行階段啊嘛，咁有啲人咧又唔夠膽坐呢車。佢呢部係純電車嚟㗎？唔係啊，油車嚟㗎呢部。油車。非常之屈晒。好舒服啊！佢呢部又呢部車賣30幾萬㗎，如果係普通嘅話，係啊，呢部賽納嚟㗎，豐田。都幾舒服。好啦，一直開，而家時速60公里啊，速度非常之快。但係佢重點係呢度喎，係冇司機嘅喎。過癮啊，過癮啊！大鄉里啊，以後會越嚟越多㗎啦。越多啊，會。同埋咧，你要注意下佢副駕嗰度咧放咗個公仔喺度嘅，咁係唔俾坐嘅，真係。同埋呢度都安裝咗一個擋板，佢應該係驚你坐喺副駕嗰度會干擾到佢駕駛。第一次坐可能真係會唔知。而且呢部係7人車嚟喎。係啊係啊。可以坐好多人嘅喎。可以坐到5個啦。嗯。抵搭啦！如果你5個人嘅話，真係。9蚊雞啊！9蚊
蚊雞，我哋嘅公里數係幾多公里啊？6公里。我哋咁啊搭無人駕駛嘅汽車咧嚟到呢度食中山菜肉丸啊！今日嘅主角係呢個菜肉丸，跟住咧我哋叫咗一個原味嘅魚湯鍋，咁咧仲有一個係魚皮，呢個係魚柳。開食，先落啲菜肉丸先。咁睇下片菜肉丸，好靚啊，晶瑩剔透嘅魚片啊！咁佢係60秒左右就得㗎啦，保持翻佢肉質嘅呢個爽彈。10秒倒計時，8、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，差唔多啦。哎呀！佢本身嗰個鍋底咧都有俾咗一啲魚腩俾你嘅，所以佢個鍋底個魚味魚湯味好濃郁。好上嚟啦，10秒，跟住點醬料。好爽啊！嗰肉質好緊實啊！嗰個肉質咧好爽彈緊實嘅，無愧係呢個中山菜肉丸。同埋佢用呢個原味嘅湯煮嘅話咧，就可以還原翻佢啲食材本身嗰個魚嘅鮮味啊。同埋佢起晒骨嘅，所以你唔需要驚話有骨慘到咁樣，可以放心咁樣食，爽啊！試下佢呢個魚柳。魚柳佢係要淥耐啲嘅，師傅話要淥4到5分鐘。魚柳啊，呢個係喎，咁啊再淥啲菜肉丸先。哇！咁呢份菜肉丸嘅話咧，都係夠2個人食嘅，因為其實魚你食多咗咧，係佢會有少少漏嘅。即係行過嚟咁多店嘅話，佢係算多人㗎啦，真係。咁佢呢個鍋底嘅話咧，有5個選擇啦，有呢個我哋係揀咗個魚湯嘅，跟住咧仲有係粥水鍋底，咁仲有呢個酸菜鍋底，同埋5指毛肚鍋底，仲有一個係雙拼鴛鴦嘅酸菜加原味。咁我覺得就食呢啲魚嘅話咧，揀翻原味咧就比較可以食到佢嘅食材嘅鮮味啊！佢呢個原味魚湯鍋咧，都係一個比較滋補嘅鍋底啊！佢落咗啲紅棗啦，同埋啲黨參啦，咁啊薑片啦、枸杞啦，仲有呢個大葱。然之後咧，佢仲有係魚腩同埋豆腐喺入邊，咁呢啲都係可以食嘅。呢個係酸辣魚皮，食個魚皮先。食魚食到有啲漏啊，食啲魚皮嚟清口。佢呢個魚皮條皮咧就係酸辣為主咁樣，但係就適中，都2個味道咧係都幾融合嘅，唔會話有一個突出啲，就係2樣嘢都比較適中。呢個係馬拉糕啊，睇下佢有冇回彈先。哦，都好鬆軟嘅，撳落去。遲到嘅手打魚丸啊，遲到好過冇到，攞鑊。佢呢個魚丸就唔係好大粒嘅啫，稍為迷你啲。好，手打魚丸啊，煮好啦已經，新鮮滾熱辣喎，大佬。咁樣睇又唔算好貴嘅。我見佢點評都好多，證明佢都唔係話。晏晝食完啦，咁我哋搭上癮啦，繼續揀無人駕駛嘅車輛啊！今次我哋揀咗雷克薩斯嘅車型。
仲有幾分鐘就到啦，好快。等住搭車。好啊，嚟啊嚟啊嚟啊！點樣開車門？確認開車門，等我撳手機即先。係要用手機去確認嘅。佢係唔可以自己開㗎。解鎖車門。解鎖啦。解鎖啦，你開嚟啦。係啦係啦。好啦，搭過翻尋味，再嚟啊！再試一步。今日搭爽啊！好，攬好安全帶。攬好安全帶。哦，要有一個乘車須知確認啦。開始旅程。好啦，時間開始。繼續無人駕駛。哇！呢個彎好絲滑喎。Popo。乘坐期間，請您全程繫好安全帶。哇！好似好趕時間咁，我開得好快啊！唔快啊！如果唔係先嘅操作裝置。如遇異常情況，我們將第一時間為您解決。請您不要緊張，要按照相關指引完成操作。如有需要，請您通過遠程協助。佢會讓人㗎，佢嚟到呢度。非常之嘅。嗱，佢哋都睇下，因為見到冇司機，調翻轉頭望一望先啊！誒，點解冇司機喺度冇人嘅？哇！全速前進，去啊！呢部係5座車，咁然後呢，因為前邊2個座位呢係坐唔到嘅，所以呢，佢默認叫做3座車，呢部只能坐3個人嘅啫。順利啊！呢邊。關注探索兄弟，吃喝玩樂冇閉翳。